你哋有冇試過瞓覺之前唔想刷牙？但係你知唔知道，如果唔刷牙嘅話，你啲牙會變成點啊？其實我哋每一日食完嘢之後，牙齒上面都會黐住一啲食物嘅殘渣，仲會有好多細菌喺度開 party。呢一啲細菌會慢慢將食物殘渣變成酸，酸會溶解我哋嘅牙齒，令到牙仔爛咗，亦即係蛀牙。如果我哋唔理蛀牙嘅話，牙齒就會痛、腫，甚至乎要剝牙添啊！刷牙就好似清潔部隊咁，幫我哋刷走晒啲食物殘渣，趕走細菌，保持口腔乾淨同埋清新。除咗朝頭早同埋臨瞓之前要刷牙之外，食完嘢我哋都要記得刷牙，同埋要用牙線啦。咁我哋嘅牙齒就會好健康，笑起上嚟都靚啲㗎。